繁華都會之中，暗藏住百載武林。一於俾我加入埋你哋啊！等我可以同你哋一齊並肩作戰，警惡懲奸。每當危難降臨，必定有俠者現身，守護呢片土地。止戈為武，我哋學武嘅就係為咗制止仇。昔日魔頭逆天行，邪功亂世，正派高手聶英雄，集結群雄，捨身封魔。我會聽你講，好好咁利用自己嘅能力去幫助其他人。如今江湖傳言，唯英雄後人可破解封印。一場關乎血脈與宿命嘅正邪之戰正式展開。武林